一生人一次花20萬去到世界嘅盡頭，到底值唔值得呢？今日咧，我哋請咗阿 Dean 上嚟，同我哋分享好多人視為旅程嘅終極目的地南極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電腦黃蓉，可以叫我阿 Dean。係啦，阿 Dean 咧望落去，大家都見到啦，係一個好靚公主洋娃娃嘅外表。但係咧，唔好俾佢外表呃到，因為咧佢嘅內心咧絕對係一個女漢子。叫得做阿 Dean 咧，人如其名。其實佢咧去好多地方咧都已經好癲㗎啦。咁我知道你其實獨遊咗都好多年，包括去呢個旅遊終極大佬南極。你都係自己一個人去嘅，冇錯。所以我哋今日咧一定要傾下，到底你係點樣 plan 成個行程？你玩咗啲咩？做咗啲咩？使咗幾多錢？好啊好啊。其實可能大家會覺得南極係一個好難去嘅地方，因為佢就好遠啦，同埋好似嗰個預算會高啲。但係其實佢整體嚟講，整個體驗反而係比較簡單，因為你只要上到船呢，你之後就唔需要再用腦，即係冇你平時一個人去旅行啊，你要 plan 行程啊，要揾酒店啊，要做呢樣嗰樣，即係你反而唔需要用呢腦去諗咁多嘅活動，所以你上到船咧就好 OK 嘅啦。咁反而預算係大家最着緊嘅一個點啦。好，咩都唔使講，我就係想知你用咗幾多錢？22萬。22萬聽落去真係好多，即係感覺上好似係已經可以去到好多好多地方玩嘅一個預算咯。咁但係因為我知道你其實係去咗21日，冇錯。即係21日又係一樣好癲嘅事嚟嘅。你係坐咗架船上面21日喺南極生活咗21日，咁到底係一個點樣嘅感覺？我想知。其實21日又唔係話真係咁悶嘅，因為我哋中間係會有好多登島嘅一個行程，所以就唔會話全程都喺個船度啦。咁當然呢個話22萬係比較旺季嘅預算嚟嘅。如果大家平時去呢，其實係唔需要用到咁多錢嘅。如果可能大家話唔揀三島啦，即係唔去咁多日啦，咁可以揀冇咁貴嘅船啦。因為我坐嗰個係豪華船嚟嘅，同埋你機票你可以慳啲啦。你唔坐 business 咁，你又可以慳翻幾萬蚊嘅咯。咁我覺得如果你真係話好想用最低嘅預算去一次南極，就係總之我去咗就得啦。無論我玩咩都好，咁可能你預10萬左右應該都係 OK 嘅。我知道咧，其實都係有啲窮遊嘅攻略嘅，因為咧包括我自己啦，我會覺得喂去南極好似錢係一個好大嘅 concern， 時間亦都係一個好大嘅 concern，因為你要去就好似要去好多日。我要幫網友問一問，到底有冇一啲窮遊嘅攻略可以適合一啲慳錢，但係又好想睇下呢一片地方嘅人，到底係咪都去到嘅咧？其實真係有，我自己當初諗緊去南極時候有做過好多唔同攻略啦。咁我發現其實有一個 option 咧，你係可以提早，但係講真呢個就花時間啦，可能花少啲錢，但係花多啲時間。你可能提早1個星期去到 Ushuaia 啦，即係好多南極船上船嘅地點啦。咁你就可以開始去揾當地旅行社，就同佢哋講話留低我電話 contact 咁樣，我就想蹲 last minute 嘅船票。咁如果有呢，你真係好彩蹲到嘅話呢，就可以用好平嘅價錢去買到，可能係講緊4-5萬蚊就可以買到一張去南極嘅船票，即係半價，正常人俾半價嘅價錢就可以。差唔多係啦。就你真係蹲喺佢嘅門口同佢講話，有冇啊？仲有冇飛啊？賣剩啊？可唔可以平俾我啊？咁樣。咁但係我覺得就有風險，就首先你未必真係一定會蹲到啦。咁睇你係旺唔旺季啦。咁其次就係，就算可能你蹲到個價錢都未必係你心目中合適嘅預算，其實可能佢係7折咁樣，你可能都覺得都係好貴咁樣。但係你又會諗啦，去唔去好咧？都嚟咗啦，已經咁樣，係啦，就花多啲時間咯。譬如一啲放一啲辭咗職嘅人啦，freelancer，冇錯，時間可能多少少去用呢個方法。係啊，好多退休嘅哥哥姐姐都可以做呢個。咁佢心諗話蹲唔到，我咪住多2日咯，就蹲到為止。冇錯，可以嘅。呢個都係個方法喎。不過現代人時間就係金錢啦。其實我諗唔係好多人 afford 到話，我無限期無了期咁樣喺度等。冇錯。仲有冇其他方法可以平遊南極？其實係可以去上網揾啲人同你拼房咯。如果大家真係有興趣，因為佢南極其實佢一隻船都有分好多唔同嘅房型㗎嘛，即係可能你貴啲嘅有啲套房啊，咩露台房啊。咁樣各樣嘅，咁平啲有內倉3人間、4人間都有嘅。咁嗰啲你就可以揾到4個人，甚至其實有時候船公司會幫你安排埋添嘅。即係總之我想住4人房咁樣，佢就會揾其他都係想住4人房嘅人去同你拼咯。咁你就可以住到一個 OK，但係你又去到咁樣嘅地方啦，係。OK， 即係你唔介意唔瞓 Rose 間房，瞓 Jack 間房咧，係可以平好多嘅。OK，冇錯。但係4個人即係有可能係同啲唔識嘅人，但係就當然成個預算又會又平一截啦。冇錯。OK，呢個都唔錯嘅方法喎，因為你上睇你都可以離開間房，冇錯，去個甲板冇錯，其實你都係同樣欣賞到嗰啲風景嘅，只不過瞓覺
或者休息嘅時候，同埋你係啦，你唔會知你拼到嘅係咩人嚟㗎嘛，即係可能如果唔係朋友，你可能又同佢唔夾啊，咁或者可能大家文化差異啊、生活差異等等，都係一個風險嚟嘅。咁但係就自己酌量啦咁樣。即係我自己就比較好彩，雖然我都係叫做同咗一個唔識嘅人同房啦，都係船公司幫我安排，因為我自己一個人去嘛。但係我就非常之好彩，就拼到成個船嘅唯一一個同我差唔多年紀嘅女仔，所以大家就相處得好開心，同埋佢都係中國人嚟嘅，所以就大家語言就係非常之流暢，可以溝通到，就真係好好朋友咯。大家就做咗。哇！咁呢個真係好彩喎。係啦，仲有一個方法咧，就因為其實南極佢都係有分旺唔旺季，即係雖然你只能夠喺11月到3月期間去到南極啦，咁但係咧佢其實最旺都係中間12到2月嘅嗰個時段嘅啫，因為佢就嗰個時段最多嘢睇啦。咁11月同3月我就叫季頭季尾，咁所以如果想低預算都去一次嘅話，你都可以揀呢個比較淡季去嘅。咁船費當然都會平啲，咁但係相對地你睇嘅嘢可能就冇咁豐富啦。同埋你呢啲淡季時候去，機票又平啲咧。冇錯，即係你唔好揀啲聖誕新年嗰啲時候去。就係我。係啊，所以你係飛過去嘅機又貴啦，跟住亦都揀咗個房型又靚啦，所以相對成個預算就會高咗。但係其實可以用一個平少少嘅價錢咧，都係去到嘅。冇錯，所以就啲人成日問我，你今次去南極用咗幾多錢啊？我都唔知講唔講好，因為我嘅預算其實大家唔需要用到咁多錢嘅，係純粹我今次嘅 trip 比較，因為我有自己堅持想喺聖誕新年去，所以各樣嘢加埋就會比較貴，但係其實大家正常係唔需要用到咁多錢。我又想問下房型啦，咁既然都去咗啦，你係咪都揀咗一個最正嘅房型，可能去俾自己欣賞呢啲咁靚嘅南極風景？嗰陣時係2選1，我就係諗緊係揀成面大窗但係開唔到嘅，定係直接露台房，咁你就可以出去睇風景咁樣。咁最後都覺得都係爭幾萬蚊啫，都賴啦咁樣，我就揀咗個露台房嘅。咁我覺得自己真係完全冇揀錯，即係你每一朝咧瞓醒，跟住你就望到出邊好靚嘅風景，跟住你就可以好寫意咁坐喺露台度啦，咁樣咧飲下水、飲下啡啊，咁樣跟住化下吽哣啊，真係每一日都覺得好開心喺南極嘅時候。即係真係咪一瞓醒就係望住嗰個南極嗰啲冰川啊，或者唔同嘅，唔知望企鵝啊，剩啊咁樣。係有時候同埋你露台房嘅好處就係咧，有時候我咪話會有啲動物出現咁樣噶嘛，咁所以你就唔需要衝去甲板啦，你就可以直接喺露台度睇啦。咁但係當然如果佢喺另一邊，你就都係要出去啦。咁如果咁啱都係你嗰邊嘅嗰側身嘅話咧，你就直接喺房度就可以見到出邊發生緊啲咩事，可能有鯨魚啊，即係可能有企鵝啊，咁樣都可以即刻見到。一生人去一次嘅地方，我諗就真係唔好慳啦，即係去到呢啲位就忍痛都去嘆一嘆呢一個風景。係啦，反正都係儲10萬，不如儲多2萬蚊，即係去個露台房啦咁樣。就去埋啦，咁亦都係冇令你後悔，你覺得完全係值得嘅。好值得，我覺得，即係我喺南極嗰21日啦，我每一日都係望住個窗或者望住個海，我就覺得原來人係可以咁快樂嘅，即係你每一日都係。我唔識講，即係佢冇咩好特別嘅事發生，但係就係每日都係由內去覺得真係人生真係好美好。好開心，好幸福，每日都覺得。我成日覺得好似大自然先至會俾到呢種感覺你咯。即係當然我哋都中意食美食，或者係睇到好多唔同嘅嘢啊咁樣，但係大自然俾你嗰種療愈感、嗰種快樂，我覺得就係真係唔同啲咯。完全認同。假設我去城市玩，同我去大自然玩嗰種感覺係完全唔一樣嘅。同埋我覺得大自然真係好神奇，就係你會喺大自然中體驗到自己真係好渺小，然後會放低咗好多嘢。即係老土啲講，好似更加好似比較感恩自己有嘅嘢，同埋好似眼前嘅煩惱都變得好渺小咁樣。成件事望住好即係一啲好浮誇、好靚嘅景色嘅時候，就其他嘢都好似已經不值一提。係因為你逃離咗現實啊嘛，當刻你就覺得其實平時可能返工啊喺 office 啊或者點啊喺屋企對住埲牆嗰啲，當你出到去真係一個完全山海圍住你嘅地方，你會覺得其實人生係有好多 option 嘅。係好啦，我哋講翻。譬如交通啦，由我哋呢度咁樣過去，其實真係要坐成起碼30個鐘頭都要飛機過去，冇錯。係咯，咁成個旅程係點樣㗎？你過去嘅時候？因為南美佢真係 exactly 係我哋嘅另一邊啦，即係地球嘅另一邊，所以係真係好遠嘅。一般嚟講都會係歐洲轉機啦。咁我嗰陣時自己係飛咗巴黎玩咗幾日先再飛阿根廷嘅。咁但係我都見到身邊有其他例子，就係佢哋係直接就飛咗去嗰邊。咁但係因為要轉好多程機啦，因為真係有啲遠，所以都可能都成30-40個
鐘都差唔多，即係睇大家點樣揀嗰個 flight 啦，真係。去到阿根廷首都，然後再要飛再去落 Ushuaia，冇錯冇錯，距離南極最近嘅一個城市，是的跟住先再上船咁樣。冇錯冇錯。我仲見有啲人話好驚險過，有機會係因為太遠啊，中間可能 miss 飛機啊、剩啊，所以其實你預嘅時間唔係淨係話上船嗰段日子，你前後你起碼要預多6日，即係可能前3後3咁樣，跟住之後就 for 翻你自己呢啲機程嘅來回啊咁樣。冇錯，其實尤其是去程就真係我覺得要小心啲，因為首先船係唔會等你嘅，所以你必須要 make sure 自己係最好就最晚都上船前嗰日你已經係 Ushuaia 啦，即係過一晚先，跟住第二日先上船。因為有時候真係你真係會見過有啲人呢，因為轉機行你嗰班機 delay，你搭唔到下一班機，你就真係去唔到，咁你就冇得上船。而船公司係唔會賠俾你，因為係你自己嘅問題啊嘛。即係所以其實船公司都會提醒你最好就提前去到 Ushuaia 就準備好 make sure 自己上到船。如果唔係你 miss 咗，真係冇人幫到你。咁唔怪之咁多退休人士去啦，係啊，得閒係啦，比較得閒咯，是但咯，我咪提早幾日去定咯咁樣。係啊，我覺得咁樣最保險啊！如果唔係你好可惜啊，諗下你俾咗可能10幾萬買咗船飛，跟住你因為 miss 咗班機而去唔到上唔到船，你真係喊都喊唔到啊！叫天不應，叫地不聞。係啊，所以就如果真係要去嘅話，最穩陣都係預翻起碼3日前去到阿根廷，然後再去 Ushuaia，咁樣就最穩陣啦。因為南美嘅航班係極不靠譜，佢隨時係可能會取消啊 delay 呢樣嘢，所以你真係要預多啲時間咯。嗱，我有一樣嘢咧，我知道好多人都好 concern 嘅，因為我哋坐船啊嘛，坐郵輪啊嘛，咁我亦都知道其實咧通常南極嘅船咧都會途經非常之兇險，係咪叫？冇錯，係全世界最闊最兇險嘅海峽。係啦，Drake Passage，冇錯冇錯，呢一個地方啦咁樣，咁基本上咧，我上網睇好多 YouTuber 嗰啲片啊，所有嗰啲 travel blogger 啊、剩啊嗰啲咧，都會有一個 shot。就係佢哋嘔緊嘅 shot，我真係㗎，我睇過咁多都個個都係有一個一定，我唔知佢哋係博流量定點樣啦，係每一個人嘅 video 入邊咧都有個喺個廁所度咁樣嗰個 shot，就因為個浪真係好大，就暈船浪暈到好癲，即係坦白講，我覺得呢樣嘢可能都會令到好多人都會卻步，死啦，我得唔得㗎？咁好辛苦㗎，成個 trip 咁樣享受唔到。你始終去呢啲要過海嘅 trip 咧，其實真係好睇運氣、睇天氣。所以其實啱啱講話好多 YouTuber 佢都影到呢個嘔嘅 shot，我覺得其實呢個絕對係常態嚟嘅。反而我係好彩冇試過批，即係我哋過嗰個德雷克海峽嘅時候呢，係極平穩，可能講緊4-5級浪啫，可能會夜晚有少少熬啦，你會有我自己冇事嘅，但可能我 roommate 有少少唔舒服，但係都冇人嘔嘅，我哋成船都好好彩，係咪叫做好好彩㗎啦？好好彩啦，已經因為佢癲起上嚟，你喺度講11級、12級浪呢，你真係成個人熬㗎。但我哋嗰陣時就真係冇乜事，最勁都係4-5級，我仲特登半夜仲哇好似好大浪啊，走去窗邊度望，特登走落去，因為我哋住得高啊嘛，特登走落去可能餐廳嗰層咧，望出邊啲浪睇冚唔冚到過嚟㗎。但就真係好彩冇乜事咯，嗰陣時就。我見啲人話有時係去到6米起，唔係去到6米，起碼係6米會㗎，真係打上幾層樓咁樣㗎，真係我哋好彩咯，所以係。所以都準備運動員啦，第一樣嘢啦，唔使講啦。咁但係都係一句啦，去一啲睇天氣食飯嘅地方，你就預咗其實每個人嘅經歷都會唔一樣，因為每個人遇到嘅天氣就係會唔同咁樣。冇錯，好睇運氣，所以你自己好彩就會見到陽光明媚啊，各種嘢啊咁樣。但你唔好彩就晚晚都瞓唔到，喺度熬喺度嘔啦，係啦，好睇運氣。但好似我呢啲真係好怕悶嘅人咧，我會好驚死啦！喺架船上面熬10幾20日，會唔會真係好冇嘢做啊？真係咁樣，我對住佢就係對住個冰川法外咁樣身心靈咁樣感恩大地。咁樣得幾日咧？咁啊，感恩大自然母親啦！即係我淨係可以做呢啲嘢咁，即係仲有啲咩其他活動做下㗎？係啦，其實一般就睇你揀咩船啦。咁好似我哋呢啲細船咧，可能成船係得大概190幾200人咁樣嘅啫，咁所以我哋係有好多可以登陸嘅行程嘅，所以都建議大家如果真係去揀南極船嘅時候，要睇翻自己想做啲咩，因為如果你講緊係坐啲大船咧，真係幾千人嗰種大遊輪咧，你係冇得登陸㗎，你真係全程都坐船喺個船度望出去嘅啫，即係淨係海巡。咁我哋就每日都可以，即係唔係每日，即係經常都可以登陸啦。咁樣天氣好嘅時候，佢就會去一個島度啦，咁樣跟住就上去島上。可能行下山啦，因為佢會有唔同嘅自然生態環境。有時有一次係去咗一個火山嘅
火山地貌嘅一個小島上面，咁就可以行到上去，然後你會見到真係下邊好大個窿啊，就係以前嗰啲火山噴泉啊嗰啲咁嗰啲嘢。跟住亦都有時候會去一啲比較平穩，但係有好多企鵝，所以就一上岸你就會見到好多好多企鵝喺度。哦，係啦，好得意啊！好多嘢可以睇嘅，其實喺南極都，只要你揀啱船、揀啱行程，我覺得係都幾多嘢玩。同埋喺船嘅時候咧，都唔會悶。因為佢哋有好多嘅船員咧，會做唔同嘅課堂，可能講下企鵝啊、南極生態啊呢樣嗰樣，會有好多嘅知識可以入到你嘅腦。如果你肯聽嘅話，哦，即係淨係有老師會講解，係啊係啊，即係話俾大家聽一啲生態嘅知識啊咁樣。因為佢哋船上面嘅船員咧，全部都係專業人士嚟嘅，即係可能有啲係地理學家啦，即係生態環境保護學啦，有啲可能動物學啦咁樣，所以佢哋係會有好多知識。包括你登陸嘅時候咧，你見有啲咩問題都可以隨時問佢哋，佢都會解答你。咁係咪都係有啲 tour guide 全程譬如帶住你哋行山或者去探險睇唔同嘅風景，都係佢哋會帶住嘅。一定係有人帶，因為南極咧佢始終一個受保護嘅一個區域嚟嘅，所以係其實有好多登陸嘅規矩，大家要遵守。包括我哋全程係唔可以坐，唔可以踎，你只能夠雙腳掂地下嘅啫。好有趣啊！你唔可以咩書包放地下唔得，外套放地下唔得，都係你支拐杖，係啦。但係點解咧？個原因係咩咧？因為我哋會去唔同嘅島噶嘛。係。咁佢好驚你可能坐低嘅時候，你會黐咗啲種子啊，或者細菌啊，或者生物咁樣嘅嘢咧。咁你會帶到第二個島咧，就會破壞咗佢哋嘅生態環境。所以我哋係只能夠腳掂地，然後我哋上船嘅時候，全部係要洗鞋嘅，洗晒鞋，然後剝好晒放晒喺嗰間佢哋儲存室度，然後我哋先可以入翻船咁樣嘅。哦。跟住出去上船嘅時候都要再洗一次。OK，好有趣啊！呢樣嘢，咁樣就會 make sure 你哋嗰個自然生態唔會被破壞啊。冇錯，因為大家都想守護啲人類嘅最後一片淨土啊嘛。南極係。係，咁仲有啲咩 rules？你要同生物嗰啲動物係保持5米嘅距離嘅，你自己主動地，即係假設我企喺度啦，咁隔離有企鵝向我行埋嚟，我係需要騰開嘅，係啦。即係你一定要主動同佢保持5米距離，唔可以掂佢啦，唔可以各樣嘢，總之你只能夠睇。你只能夠觀察，唔可以摸佢哋咯，即係必須要保護好佢哋咯。隨住時間即係越嚟越推進啦，咁其實我哋好明顯南極洲都係以一個好驚人嘅速度，慢慢係變化緊啦。佢哋冰川亦都融化緊啦，咁樣。我哋啱啱傾偈都有講，其實睇翻10幾年前嘅一啲片啊、相啊，其實登島嘅旅客咧係可以同啲企鵝玩嘅，摸佢哋嘅。咁可能依家就已經係完全係 ban 曬，係講到明係唔可以咁樣做。你連踎都唔得啦而家，即係你以前可能你仲見到啲紀錄片啊，咁啲科學家可能仲會摸下隻企鵝啊，咁樣即係睇下嗰啲羽毛啊，呢樣嗰樣咁啊，而家唔得噶。但係咧，你去到其中一個島咧，佢會有一個博物館，入邊係一個有企鵝嘅標本嘅，咁你就可以真係摸到企鵝，然後你仲可以睇下原來佢啲毛係咁厚好多層，所以佢先可以保到暖咯。係真係好得意，會有好多唔同嘢可以睇。明白。咁但係嗱，除咗啱啱話 hiking 啦、睇企鵝啦。仲有啲咩？我見到有人係會撐船啊，有人可以 camping 啊咁樣。冇錯。喂，如果呢啲我啱喎，呢啲我中意喎，係點樣做㗎？咁呢啲其實就唔係固定行程嚟嘅，睇每個船公司佢有冇安排。咁好似我哋隻船咧就冇得撐船嘅，咁但係咧就有 camping，但係 camping 咧係需要抽籤嘅，因為佢冇辦法容納到200人一齊喺上邊。係啦 camping 一嚟佢都湊唔到你咁多人啦，你出邊大風大雪咁樣，咁所以抽籤啦。咁嗰陣時好彩地抽到啦，但係非常唔好彩，即係因為天氣問題，最後係冇去到，即係冇得俾你 camping，冇得登陸啊直頭。係啦，所以就非常可惜，錯過咗喺南極度露營嘅呢一個體驗啦。即係如果係可以露營嘅話，其實就直情可以喺南極度個帳篷度瞓一晚過夜咁樣嘅。嗰陣時咧，我哋抽完籤咧，佢係直情已經召集晒我哋所有人去教我哋點樣搭棚㗎啦，即係已經上晒堂啦。第一層要鋪咩啊？點樣set 起呢個 cam 啊？即係教好晒你㗎啦。跟住然之後已經同你講咗，你淨係可以帶咩，即係總之就最少物資，亦都唔可以留任何垃圾喺你登陸嘅嗰個地方度啦。咁滿心歡喜，學晒嘢啦。最後天氣原因冇得上。咁所以你啱啱講話，其實豐儉由人啊，呢樣嘢其實都包含埋你揀船入面嘅一啲 options 㗎。即係譬如可能你揀啲船係多啲嘢玩，但可能價錢又會唔同，跟住做嘅嘢唔同，可能又符合翻你自己本身想做啲乜嘢啦。你中唔中意做呢樣嘢啦？係啊，同埋都要俾錢嘅，即係假設我嗰陣時 camping 如果真係去咗咧，我都要額外再俾幾千蚊㗎。係啦，冇錯。所以你就係想唔想去咯？你唔想俾錢，咁你咪唔好抽咯。咁你抽中咗，你又想去嘅話，你就要俾錢去做呢個樣嘢咯。明白。係咪都係當地有好多船公司可以俾你揀咁樣㗎？
去南極嘅船公司都真係幾多，同埋即係類型都唔一樣，係啦，有大船啦，有細船啦，有豪華船啦，可能有普通船啦，咁所以大家就睇餸食飯啦。我有聽過有啲比較貴啲嘅，可能就真係佢哋係跟探險家，即係南極嘅探險家一齊去嘅，咁所以你嘅行程可能一嚟唔係咁舒服，因為唔係嗰種旅行啊遊輪嗰種性質啦，咁可能就真係比較會實戰啲，我都唔係好 sure，因為我自己冇太大研究呢樣嘢，但係我知道係有啲咁樣嘅行程可以揀嘅，但係嗰啲就會貴啲。對於怕凍嘅人嚟講，一聽到南極呢已經打緊冷震啦，咁點算呢？去唔去到呢？其實咧，反而我自己去完之後都冇我想像中咁凍，因為其實即係叫11月到3月期間啦，就係佢哋嘅夏天嚟嘅，南極嘅夏天嚟嘅，所以咧其實真係可能係講緊最凍都係零下3度甚至5度咁樣就冇㗎啦。你可能你去日本仲凍嘅其實，咁係啊，即係日本韓國仲凍啊，因為佢係夏天啊嘛。咁但係當然會有天氣差嘅時候係會大風大雪嘅，但係唔係話真係咁凍咯，反而係風比較大。你就會覺得凍，但係其實佢實際嘅氣温唔係真係咁凍。唔怪之我見你着晒吊帶裙喺個露台度影相，話咩事啊？你係加勒比海嘅遊輪定係南極遊輪啊？依家吊帶裙嗰陣時咧就啱啱上船嗰幾日嘅，就未入南極圈嘅。嗰陣時就真係唔凍。咁但係後尾真係入到南極嘅時候咧，我係有一張相係着住短褲，跟住都有人 comment 問我，點解你咁凍去南極仲可以着短褲？我為咗影相。咁所以你落水嗰個係真係凍定係唔凍㗎？落水就真係凍啊，因為嗰陣時我哋係登咗落嘅，我哋唔同大家平時睇片嗰啲 polar plunge 咧，佢哋係直接喺船度跳落水，再撈翻上嚟噶嘛。但我哋嗰個咧係我哋已經登咗陸噶啦，即係喺個島上邊啦，即係可能講零下1-2度，你要喺度剝衫。因為你要落水嘛，你唔會着衫落噶嘛，咁入邊着咗泳衣啦，出邊剝衫啦，然後你再自己行入去個海度，係真係好凍，凍到我人生第一次體驗到咩叫求生本能。你落去咧，你個腦諗唔到嘢嘅，你踩咗落水咧，可能你浸到大概大髀啦，你已經諗唔到嘢，淨係個身已經衝咗翻上岸啦，你自己未知發生咩事，個身已經走咗，真係好凍，因為佢唔同你跳咧，你一下就落到去啊嘛，但係你要一直個水喺呢度上，咁但係咧佢有個證書俾你噶嘛，即係你做咗呢樣嘢，但係你個證書你點攞咧？你要必須係浸到嚟呢度，佢先會俾個證書嚟嘅啫。哇！呢個係一個勇士證書嚟嘅喎。所以我第一次其實係失敗咗，因為我就浸到可能大髀個位置，我就跑咗翻上嚟啦。跟住覺得唔得啦，即係嚟都嚟咗啦，我必須要做到呢樣嘢。跟住我就真係一路尖叫，一路跑落去個海度，然後浸到呢度，我就即刻跑翻上嚟。好黐線，你就攞到個證書啦！攞到個證書啦！我都話你係女漢子嚟㗎啦，但我都好犀玩嘅，利啊！好玩嘅。咁但係同團都真係有人係落咗去做唔到，上翻嚟咁就算。係啊，咁有啲其實係好難㗎，係咪啊？真係未必你過到自己嗰關，因為你要靠你嘅意志力行落去啊嘛，你唔係話跳落去地心吸引咁樣，地心吸力咁樣落去，你真係慢慢行到你頂唔順嘅時候咧，就跑走咗㗎啦。哦，咁聽落去好似 plunge 係仲簡單啲，因為你冇得揀，你 hit 埋跳咗落去，你就拿翻你上嚟，你就震都好啦，點都得。但係你呢個係自己行，你行10秒又得，行20秒又得。冇錯，你 plunge 我哋只要咁跳咧，你就一定做到。但係你如果你 deep 嘅話咧，你可能行到一半你就唔得㗎啦。好癲啊！即係呢一樣嘢一樣好有趣嘅，好似一個 bucket list 咁樣咯。即係啲人就我去到南極咧，我一定要感受下南極嘅，用身體感受下南極嘅水先。冇錯，我覺得係幾難忘嘅一個經歷嚟嘅，都係。係啊，呢個正，呢個好玩。咁其實聽你咁講，都係有好多好玩嘅嘢喺，即係可以上島做啊，或者落船做啊咁樣咯。你可以近距離見到好多唔同嘅動物啦。哇！我有一次仲爭啲被個海獅，我唔記得海獅定海豹想追我，即係佢會想攻擊你咁樣，跟住我就。但係我哋係船度都有學過，如果遇到呢啲情況要點做嘅咁樣，即係就好似你遇到紅人咁樣，你要即係大啲啊嚇佢咁樣。但係反正後尾咁啱係有另一個團友就幫我嚇走咗佢，就冇事咁樣。即係會有好多唔同嘅一啲小插曲喺你個旅程中間發生，但係都係幾好經驗。譬如話你可以見到真係話海獅去追企鵝啦，喺個海度啦，跟住你會見到鯨魚啦，各種各樣嘢，即係會有好多唔同嘅亮點咯喺旅程中。咁好啦，我想問，其實講到尾，你覺得南極呢個地方適唔適合自己一個人去，又或者適唔適合自己一個女仔去呢？其實我覺得非常之適合，因為你只要上到船咧，佢就冇任何難度噶啦嘛，即係你唔需要 plan 嘅，唔需要嗰樣嘢，所以你自己一個可以 handle 晒所有嘢。嗱，食又包埋啦，住又包埋啦，你只要揀到張船飛咧，你就唔需要再去 plan 任何嘢，你就會變得成個旅程好簡單，唔使話擔心安全啦。即係因為首先上得船嘅人大家都
有翻咁上下財力啦嚇，咁唔會有人打劫你嘅，係啦，唔會有人打劫你嘅，係啦，你可能唯一需要擔心嘅就係你登陸嘅時候要小心啲動物嘅啫，但係其實都整體嚟講係非常之安全同埋好舒服嘅，成個 trip 都亦都係好啱一個女仔去，即係我自己都係一個女仔去啦，我覺得完全冇問題，甚至乎可能係我咁多次自己旅行之中比較簡單同舒服嘅一個 trip 咯。反而係咁樣，哇！咁我諗解開咗好多人對於南極係一樣好似好遙遠嘅夢想。咁樣遙遠都係遙遠嘅，距離遙遠，同埋錢都真係使得多嘅咁樣咯。咁但係除了貴，除了遠，其實都冇乜缺點咯。冇乜缺點啊！佢貴係我嘅缺點咯。你認唔認同佢係一個人生必去嘅一個地方咧？我真係覺得係，因為 even 我自己都叫做去過唔少嘅地方啦，但係我去到南極係真係有另一種嘅感受嘅，即係你會見到你平時喺其他地方唔會見到嘅風景啦，你會即係體驗到好多你唔會有機會跳落冰湖啦嘛，你亦都唔安全啦，你平時咁樣做嘅話，即係你會有好多唔同嘅體驗，好多近距離接觸動物嘅機會，你都會係只有喺南極先可以做到。同埋我記得你講過話，嗰個冰川藍係畢生難忘嘅呢一個藍色。因為我哋嗰陣時咧有去到當時全球最大嘅冰川 A23A 啦，但係後尾佢已經裂開咗啦，所以就又分細咗啦。咁但係當時你真係會見到一個好似巨人嘅城牆咁樣咧喺你面前，跟住係好長，你嘅船一路揸過，你係見唔到盡頭嘅。然後個冰川係好靚，藍白色，跟住嗰個藍咧，你係形容唔到佢係咩色，佢就係冰川藍咯。即係你冇辦法用其他藍色去形容佢，佢就係一個冰川藍色，好夢幻、好靚嘅一個顏色嚟。你一路講一路起緊雞皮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即係我聽到你講，係啊，即係好似冇辦法想像嘅地方，而且你用相你都冇辦法去睇到佢個靚，而且係因為有啲風光，你可能係入唔同國家，你可能睇到一啲相類似嘅風光，但係可能南極嘅風光，我諗冇世界上冇任何一個地方可能有咁。我覺得真係，我嗰陣時有影到一條片，其實我喺個船度影嘅，但係我覺得好靚。嗰陣時個風景係好似唔知我唔記得咗係咩，但我之後 send 俾你睇，但我真係哇！人生中可以見到咁靚嘅景色係我親眼見到嘅咁樣，即係你由呢度左邊望去右邊咧，個風景係唔同嘅，跟住成件事就好夢幻，好似 AI 做出嚟嗰種感覺咯。都幾無憾啊！唔怪之好多人都視呢一個地方為一個終極旅遊嘅大 boss 啦，即係好似你去完呢個地方，你好似覺得自己好似好啦。我就有呢個感覺啦，我覺得好似環遊世界夢想已經實現啦，因為去晒7大洲啦嘛。我人生無憾啦，而家唔知做咩好啦，下一站。夠誇張，即係有少少就已經係有呢種感覺啦。有咯，我真係嗰陣時去完南極之後，好似成個人都變得無欲無求咗，因為你一直追求緊一個目標啊嘛，我就係想環遊世界。咁當你真係達成咗呢個夢想嘅時候，你覺得咁我之後仲去做咩呢？咁樣就開始有啲迷茫啦。而家揾緊下一個目標啦，要咁樣。即係好似已經去咗好多你人生想去嘅地方啦，已經。冇錯冇錯。好正啊！呢種感覺，好同意我哋啱啱咁講嘅就係，其實有時呢個世界上最寶貴嘅未必係金錢，可能係時間。冇錯。除咗我哋自己可能人生時間有限啦，即係生老病死呢樣嘢好難講啦，亦都係大自然嘅風光係永遠都唔會等你嘅。冇錯冇錯。係啊，即係如果佢以一個咁驚人嘅速度，其實係消逝緊，可能我哋遲去1年又未必會見到同樣嘅風光，好難講過10年仲俾唔俾你踏足咧？可能政府突然之間係㗎，係嘛嗌停就話喂 sorry 啦，好有可能㗎。係嘛？即係等於好似我哋有時有啲海島，我哋聽到都會講話喂。污染好嚴重，係啦，唔俾潛水啦，係啦，又或者我知早幾年係譬如 Boracay 咁樣，佢都會講話個島污染好嚴重啦，我哋要 shut down 個島，幾年唔俾遊客入。冇錯。咁當然仲係開翻啦，咁但係有呢個可能性嘅，係唔係話必然嘅咯呢樣嘢。所以覺得而家如果即係有時間，亦都有可能有翻少少嘅 budget 嘅話，可以趁自己體力同埋銀包都 handle 到嘅時候，可以去一去先咯，係啦。咁但係你前後或者你完咗之後個 trip 有冇繼續留喺附近，可能可以再 explore 下其他地方，可以當係成個一個比較完整嘅一個 trip 可以一齊玩埋。有啊，其實通常去南極咧，我哋都會推薦大家玩埋南美嘅，因為其實你阿根廷已經係南美嚟㗎嘛，咁所以就直接玩埋。我嗰陣時係去咗秘魯啦、智利啦，跟住玻利維亞，咁當然阿根廷都玩咗嘅，但係已經第2次去阿根廷，所以就冇乜點玩。
玩，所以嗰陣時我前後係12月玩到2月先翻嚟，即係都玩咗好耐。玩咗個幾月。玩咗個幾月啊，係啊，就趕新年就翻咗嚟咁樣咯。即係你睇你獨遊去南極，然後仲獨遊玩埋南美，然後玩咗個幾月，好正啊！呢種感覺，我就係諗下都覺得開心，而且又唔使理其他人，我自己一個人中意點就點咁樣。哇！但係我想講咧，即係你去完因為南極個遊輪係比較豪華啲噶嘛，同埋即係所有嘢已經有人幫你安排好晒咧。你落船之後咧，忽然間要 plan 行程啊，好攰。跟住可能咁，大家知南美又唔係話有咁多發達嘅地方，有時候你可能去，譬如話我去鹽湖啦，玻利維亞嗰個鹽湖嘅時候咧，佢其實側邊係一個比較冇咁發達嘅小鎮嚟噶嘛，你覺得落差都幾大，同埋都幾攰，要重新再 plan 所有嘢，揾旅行社啊 book 呢樣嗰樣啊，揾 tour 啊，佢就好攰啊咁樣。有啲落差咯，即係已經係你睇完南極，你再睇其他，特別係自然風光嘅時候咧，可能就已經覺得係有啲對比，雖然係唔同嘅。佢後尾我係嗰陣時去咩沙漠啊、鹽湖就係另一個風景，但係我覺得其實整體嚟講，南極加埋南美成個 trip 都係好值得大家去探索一下。一生人一次花20萬去南極，到底值唔值得呢？個答案係值得。係啦，咁一生人一次咧，就真係唔好慳啦，努力工作，儲多啲彈藥，我哋一步到位。冇錯，去到呢一個就坐最好嘅船、最靚嘅房，睇最靚嘅南極。係啦，咁我哋就可以完成咗我哋人生嘅一個好重要嘅 bucket list 同埋里程碑。咁啊，多謝阿 Dean 上嚟同我哋分享，希望好快咧都可以見到我哋觀眾咧同我哋分享佢嘅南極之旅。